好，大家好啊！今日咧我就出我嘅第3集啦，咁就係一啲新一代年青人好容易遺忘嘅一啲嘅景點、一啲嘅地方。咁咧我就講主力咧就今日講就係灣仔同大坑區。咁啊，我哋喺而家我身處嘅呢條街咧，就係利東街，就係亦都真係叫喜帖街。咁啊，大家喜帖街可能就聽過呢一首歌啦，係咪？謝安琪唱嘅。就係因為呢一首歌咧，就帶起咗一啲新嘅流行曲嘅趨勢，就令到咧啲流行曲咧唔再係情情塔塔嘅。咁啊，亦都提高咗好多嘅公民意識啦嚇。咁啊，自此咧就集體回憶呢個字咧，就因此得嚟嘅。好啦，12年之後啦，12年呢一首歌流行咗12年之後，年青人嘅公民意識或者係對於香港嘅文物嘅保育意識有冇提高到咧？咁啊，同一時間呢10幾年之後嘅抗爭或者呢個鬥爭之下，我哋一路想爭取翻嘅文物又保留成點嘅樣咧？咁我哋今日咧就會帶大家去睇一睇。咁日咧，我哋咧一路行咧就沿住呢一條重建好嘅街。咁咧呢條街咧就曾經咧就改名咧就唔係叫利東街或者喜帖街，叫做喜歡你嘅。咁啊後來咧，咁啊啲原居民又覺得哇，咁樣做你係咪真係傷咗我哋以前被人重建嗰啲心啊？咁啊就後來咧就改咗呢條街就叫做利東街商場啦。咁你見到呢條利東街商場咧個特色咧，你好似喺內地咧啲步行街你都見到個樣都好差唔多嘅。咁咧我哋咧就一陣會上台咧，會睇下到底佢個公共空間咧而家去咗邊度啊？點解呢度叫喜帖街？就相傳咧呢條街就係呢條街咧以前咧就係出名做好多印刷嘅嘢嘅，尤其就係喜帖嘅。咁就呢條街咧喺04、06年嘅時候咧，就曾經係俾從市區重建咧就去重建局咧就收購晒㗎啦。咁啊曾經都遇着一大堆嘅一啲嘅居民嘅抗爭嘅，覺得喂，如果我哋走咗去嘅話，走晒嘅話，咁其實呢條街就保留唔到佢啲特色㗎啦咁樣。咁啊，當佢清拆咗啦，都冇辦法啦，清拆晒之後啦，係咪？咁啊，清拆晒之後，咁啊，好明顯啦嚇。咁啊，好明顯啦。咁你又見到呢條街咧，就變成咗一個商場嚟嘅。咁又唔係咁啊？呢條街咧標望住咧，你見到咧好多關於愛情嘅嘢，你見到咧而家咧就哇喺乜嘢嘢愛情嘅嘢都齊晒啦嚇。咁啊，你亦都會見到咧，呢個咧就係個公共空間啦。咁啊，卒之我就搭 lift 上咗嚟5樓嚟到呢度。咁你見到咧點解？喂，點解啲聲咁厲害嘅咁樣嚇？點解咁勁嘅咧咁樣？你就見到咧呢度咧，呢個公共空間咧就聚集咗唔同嘅人喺度，其實喺度閒餘嘅。咁啊，你見到咧呢個公共空間咧，都幫一啲唔同類型嘅人咧，都帶來咗唔同嘅歡樂啊、氣氛嗰啲嘢嘅。嚟到灣仔嘅，即係近住合和中心匯中大廈嘅，咁啊一個好出名嘅景點啦。咁就係藍屋。咁就喺石水渠街呢一度嘅。咁啊藍屋咧，相傳咧其實就係以前係一棟好舊嘅 building 嚟嘅。咁以前就叫做華台醫院啦。咁後來咧就都變成一個歷史建築嘅古蹟啦。咁就當喺90年代嘅時候咧，呢個古蹟咧就曾經咧就被塗咗一個新嘅顏色嘅，就係藍色。咁啊，因為嗰陣時咧就政府咧就唔夠嗰啲塗漆物料，結果咧就用咗咧水務署最興用嗰隻顏色就係藍色咧，咁就嚟塗咗呢一棟嘅大廈嘅。咁啊，但係咧就因為咁樣咧，就令到呢一棟大廈咧就更加出名咗。咁就喺咁咧，如果我哋喺個保育史嚟講咧，呢一個嘅保育咧係咁多個保育之中咧係最成功嗰個嚟嘅，因為咧政府當時咧喺個保育方面咧，佢就用咗留屋留人嘅形式。留屋留人嘅形式，即係話咧，就將裏邊嘅居民咧，就唔係整走晒佢哋，即係唔係遷拆，好似利東街咁樣遷拆晒，跟住就整走晒啲原居民咁樣嘅，而係咧就將呢度咧就將佢活化咗佢，然後就留翻啲居民喺度住嘅。咁啊呢個形式咧睇翻咧，如果我哋睇翻呢度嘅形式咧，咁啊呢個保留嘅形式咧係相當之成功嘅。咁啊自此之後咧，咁就又有衍生咗幾棟，後邊有幾棟嘅大廈啦。咁啊包括有嘅殘屋同埋黃屋，咁啊再有遠少少嘅有間叫綠屋，咁啊有4大屋，咁就係攞嚟做一啲嘅保育得嚟咧，又會做一啲嘅關於一啲嘅都市發展或者係一啲嘅教育嘅活動喺度嘅。呢度咧就係最後一間顏色屋啦，就係綠屋。咁啊綠屋咧，咁就係因為咧佢嘅牆身咧就唔係話真係綠色嘅，咁就係因為可能係偏係有少少綠色咁解嘅啫。
咁就其實咧就如果喺3間顏色嚟講咧，呢間就較為偏遠少少噶啦。咁咧就係近住茂羅街，喺茂羅街呢一度嘅。咁咧但係咧你見到咧呢個位咧就比較上比起其他屋咧就冇咁聚集埋一齊，同埋比較上隔涉咧。咁所以咧呢一度咧曾經咧係作為一個動漫基地嘅。咁好可惜喺前嗰幾年啦，咁就個經營唔係咁好啦。咁就結果咧嗰個活化咧，嗰個活化個過程咧，就將佢變成動漫基地呢個過程咧，結果又終止咗啦。咁而家呢一度咧就唔係動漫基地啦，咁又變咗成為一個，你而家見到呢個就係一個茶具展啦。咁但係咧，你都會好明顯睇得出咧，呢一個展覽咧，我附近都冇人嘅。咁其實又真係又諗一諗，就係話咁最後 turn out 呢度係變成一個展覽啦。咁但係如果呢度又最後又好似冇乜人知，又冇乜人理咁樣，咁到底呢個活化係咪又真係好成功咧？咁樣咁呢個又值得大家思考嘅。打卡咧就係而家新一代年青人咧好中意做嘅活動嚟嘅。打卡其實真係講緊咧去到一啲比較上好顯眼啊，比較上好出名嘅景點咧，就去拍照留念之後咧，跟住就會將佢即刻擺上去啲 Facebook 啊、IG 啊或者 Snapchat 嗰度咧，就做一啲限時動態或者係叫做打個景點 post 咁樣啦。咁但係咧，新一代嘅年輕人咧，或者我哋咧都要諗一下，除咗打卡之外，除咗靠呢啲打卡呢啲去為呢啲地方去留念之外，我哋係咪可以應該可以做緊更加多嘢咧？咁喺觀乎翻喺呢10零20年嚟講咧，香港灣仔區呢度咧曾經都遇着唔少個一啲嘅保育嘅抗爭。咁而見到咧，我哋都睇到出咧好多嘅抗爭嘅古仔咧，好多時候咧都係敗訴嘅，都係一個輸嘅仗嚟嘅。咁咧，而且亦都咧，我哋亦都唔能夠指意晒咧政府咧去保育呢啲嘅建築物嘅。咁咧，所以咧，我哋咧其實應該咧都有個責任咧去做多少少嘢，諗下點樣可以做多啲嘢咧，去令到咧呢一啲本來好靚嘅建築物能夠可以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